大家好，又到容易煮時間。今集同大家分享啲咩呢？佢哋啲工作人員話要食豉椒炒蜆喎，係咪就炒蜆啊？材料好簡單啦，豉椒炒蜆真係有三色椒啦，咁同埋有豆豉，同埋蒜頭，同埋俾啲葱。咁啱啱見到街市都花甲都好靚，咁有豉椒炒蜆其實就有好多款嘅可以炒嘅，咁。安全啲就花甲咧，點解咧？花甲咧就比較滑啲，同埋冇咁多沙。今日嘅蜆呢個市價係68蚊一斤，咁我買咗100蚊，咁咧就大約1斤半左右啦嚇。我記得教過大家嘅，做吐沙咧就要用溫水45度嘅溫水嚟浸佢，咁佢就吐沙噶啦。咁啊吐乾晒沙之後咧，我哋就洗乾淨佢，係啊。咁同埋最安全嘅做法就係飛水啦，飛係飛水，點解咧？因為有啲蜆咧。分分鐘係含住啲泥啊，唔係沙啫，淨係成隻蜆都係泥嚟嘅。咁變咗最安全嘅做法，即係自己屋企食咧就最好飛一飛水，咁就最穩陣。嗱，咁我哋而家浸咗啲蜆先啦，咁我哋處理啲咩啊？嗱，咁我首先剁咗啲蒜頭，有蒜蓉啦，咁同埋豆豉。豆豉我記得我教過大家嘅，就洗乾淨之後咧，就揾個刀柄咧種爛佢。咁我哋而家洗咗佢先。嗱，我哋洗乾淨個刀柄之後咧，就可以揼爛啲豆豉佢啦。咁點解要咁樣呢？如果你唔揼爛嘅話呢，出唔到味，冇咁好食嘅。咁我哋揼爛咗佢，咁就容易出味，就會好食啲。嗱，大家睇下我哋中到啲豆豉有啲爛咗啦，咁有啲一粒粒都唔緊要嘅。咁啊煮嗰陣時，仲有翻啲豆豉粒有啲好感啊，唔需要全中爛晒。咁我哋而家有時間去處理啲三色椒。咁人哋中意食三色椒嘅，咪切多啲咯。將佢切成一粒粒。咁我就準備好啦，咁啊等水滾啲灼蜆。呢個時間得閒，我要切下葱先。其實啲葱咧可有可冇嘅，不過我就中意食葱，咁我要切定少少葱段擺起面，咁就會靚啲。我哋要準備好晒啲嘢啦，去水滾啦。咁啊水滾我哋將啲花甲倒落去灼一灼。咁啊首先避咗啲水先啊。嗱，我哋避完水之後就開始灼一灼啦，好快嘅咁樣灼一灼佢。嗱，咁點為止得咧？大家睇下好快咁，等佢一掰開口，咁我哋就可以倒咗佢出嚟，沖一沖水，咁就搞掂噶啦，就可以即刻炒。其實可以分享下，因為我記得有啲人話煮呢啲咧，一煮完之後咧，成煲唔食得，係因為佢哋冇出水啊，變咗炒嘅時候咧，就嗰啲花甲裡面係泥嚟嘅，所以咧炒完之後咧就成鍋都變晒黑色。咁如果咁樣做咧就比較安全啲。或者我哋有少少有啲蜆會有啲花甲會唔同啊，好似呢啲咁熟咗啲咪撈起佢先咯。咁咪唔使過熟啊。有啲仲未開殼，咁咪花啲時間。大家睇下，好似滾起之後已經開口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倒咗佢出嚟沖水。大家睇下啦，通常我哋咁樣灼開晒開口咁樣安全咯，唔會有泥。如果有啲未開口嘅咧，我哋或者可以試下打開去睇下，有啲可能會係泥嘅，有啲可能因為死咗咧，咁佢就唔會開口喎。但係我唔知睇唔睇到，好似有呢啲。可能因為已經死咗啦，所以佢唔開口，同埋開始有見到啲泥嘅啦。大家睇唔睇到有啲泥啊？係咪有好多黑色嗰啲泥？所以話最安全嘅就係等佢開口，因為如果唔開口嘅話咧，有可能已經係死咗噶嘛，死咗所以唔開口就會含住一啲泥喺度，所以就冇咁安全。所以我建議大家如果真係炒蜆或者炒花甲嗰陣時咧，最好就出一出水先，等佢打開口，咁就係最安全。咁我哋或者可以首先整定少少嘅汁啦，我1茶匙砂糖，我再備2茶匙生粉，我哋1湯羹豉油，哎呀，重手咗添，鹹鹹地應該好啲嘅，我俾多3湯羹水，1、2、3湯羹水咁攪勻佢得。好，咁啊搞掂咗個醬汁。嗱，咁至於酒咧，陣間兜花甲嗰陣時先淋1湯羹落去。嗱，咁我哋開始炒得。嗱，咁我哋燒紅咗個鑊啦，俾少少油啦。
嗱，咁我哋同埋可以閂細少少個火，唔需要太大火。嗱，咁我哋跟住就開始爆香啲蒜頭，我加埋豆豉，爆香啲蒜頭豆豉。嗱，咁我哋跟住之後可以揼埋啲三色椒落去，炒一炒佢。嗱，其實三色椒可以生食㗎，咁變咗我哋係唔需要太耐。咁我哋係咁以兜兩兜，跟住我哋最後就要加埋啲花甲落去啦。嗱，因為本身個花甲已經灼熟咗啦，所以我哋唔需要炒太耐。呢個步驟就真係要快啲啦。咁我哋可以淋少少酒落去。最後埋呢個汁落去。咁我哋爆手咁兜勻佢。咁就可以上碟啦。嗱，大家睇下係咪好容易呢？嗱，咁呢個就係豉椒炒花甲，其實真係好簡單同埋好快速噶。咁大家記住分享俾朋友同埋 like 我 Facebook 專頁啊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